大丈夫係我，要氹又要呵。我係王，王係我，細路同時係我，也在青春撞出花火。大丈夫係我，條條傻女多。我望人，人望我，有陣時迷惑過，內心清楚右邊一個最愛我。Oh very nice， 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, you love me， 冧得我愛你，我愛你。Oh oh oh very nice， 你知上我追，愛而我愛，此恒何咯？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老公萬歲！婚前一見面就嘴嘴，婚後一見面就炒嘴。森哥，喂，黃叔叔，阿嫂咧，陪我冇 shopping 未翻啊？係睇你個衰樣十熟九頭咁，唔放有好嘢益我啦。嘿，梗係唔係啦！我就見到你悶悶地，專登上嚟攞啲好嘢俾你，等你醒下神噶。不想野味實戰攻略，我以為有咩好嘢，我都唔食野味嘅。嘿，梗係唔係穿山甲果子嚟嗰啲野味啦？咩啊？呢啲野味唔同嗰啲野味噶，睇嘢。有咩啊？哇！哇！好嘢咧，身痕啊！衰仔！哇！你呢個衰仔害死我咩？俾我老婆知道我睇呢啲嘢，我仲有命嘅。行開！喂，你唔好亂咁撳啦，唔好 delete 咗我先得㗎。delete 佢啦！如果唔係我家破人亡都有份啊！喂，你唔好亂咁撳啊！喂，入咗個 hard disk 嗰度添。唔係咁大劑係嘛？喂，唔掹得㗎，掹到仲，哎呀，單排機添，衰啊！而家想攞翻出嚟都唔得啊，自己攞嚟賤啊，知唔知啊？你仲講風涼話？我最多同你攬住一齊死嘅嘢話俾你聽。我老婆唔係人咁品，你老婆都唔係好人品，我話你聽。我實話俾盤尼西子啊，呢啲鹹濕嘢你攞嚟俾我睇啊！我睇佢今晚點樣炮製你。咁咪試下掹個插數得唔得咯？使唔使咁惡啊？真係聽你半句都死得人啊！一蚊插數啊，成屋冇晒電。唉，我點知道啊？會燒灰屎先得㗎。唔知，俾老婆知道我睇啲鹹濕嘢啊，唔知點死啊真啊！最多冇幫你整翻去。哇！你仲你仲害我唔夠啊！一搞到沖天大火災點算啊？唉，咪啦，都係 call 管理處穩陣。好啊，得，冇問題。我一上嚟同你整啊，係啦。程太，啱啦。程生話屋企燒個 fuse，使唔使同佢講兩句？嚇？喂？你搞咩啊？無端端燒 fuse 都有嘅？得啦，我上嚟先講啦嚇。咦，森哥，你做咩飆晒冷汗，面都青埋啊？個看更話整個 fuse 要好貴嘅咩？麗心同我看更而家上緊嚟啊！燒 fuse 會唔會電親個口咧嚇？應該唔會㗎。咁做咩？我老公頭先講電話嗰時會口震震㗎？唔使咁大隻象嘛，阿嫂啊都未必開呢部電腦嚟睇啦。咁俾佢睇到點先？我俾佢斬開九窿，係咪你幫我砌翻啊？嘿，咁啊將佢塞落床下睇就得啦。咁俾佢炒到點先？我家破人亡，你係咪幫我供埋層樓啊？咁夠安全啦啩？唔得，阿麗心一陣嚟倒垃圾嗰陣一樣穿嘅喎。咪啦，搬上一層先。嚟，搬上一層唔係啊嘛？喂，唉，怕你啦，搬就搬啦。你去邊啊？嘿，梗係搬路啊，搬上啊，起碼慳翻你腳骨力啊嘛。你條友仔啊，正一算死草嚟你。喂，點解上一樓停咗嘅？嚇？係唔得啦，上一層啦。
誒，行上一層有幾嘥力啊！啲咁嘅叔叔，哦，調咗掣，拋翻佢就得㗎啦。誒，得啦。誒，外邊都搞掂啦。啊，唔該晒。唉，唔使唔該。景深，明明叫我屋企等我㗎，去邊度咧？喂，老婆，你喺邊啊？我咩啫？做咩外邊翻嚟㗎？啱啱去 lift 口度諗住接你嘅，點知見你唔到。頭先部 lift 壞咗，我行後樓梯翻嚟嘅。哦，喂 ，lift 口離開呢度幾步路嘅啫喎，你做乜搞身水身汗㗎嘛？嚇？哦係喎，唉，可能呢排身子差咗啊。身子差咗？啊，江叔啊，係。我走廊眼燈啱啱燒咗，唔該你順手幫我換埋佢。哦，等我睇下。唔該。唉，真係燒咗。係。啊，錢生，麻煩你搬張凳俾我。哦。喂，你做咩啫？搬張凳你手軟腳軟咁嘅，你做咩嚟啊你？唔係啊，我搬到。喂，哎呀，錢生，頂住啊！哎呀，你小心啲啊！搬凳啫，都唔係搬嚟。你腳軟軟，好似好勞累咁嘅你。可能呢排夜晚多嘢做啊。咁啊係嘅，結婚咁耐都仲咁恩愛，好難得嘅。係啊。肥鬼，唉，手軟腳軟啊！面青氣斷，未老先衰。哇！如果我哋啲男人有齊晒呢幾樣嘢，都幾頭痕㗎。喂，你嘅四友講完未啊？好笑咩？唔係我哋睇緊今季嘅興趣班章程啫嘛。係啊！我睇個健體太極班啱唔啱我哋玩？你都唔使咁大反應啦。咁都係啊！咁做咩啊？唔使開工咩嚇？坐晒喺度唔使做啊？係，快而生生暗鬼咧就係呢挺啦。阿心件嘢，我唔會亂咁講嘅。我驚大姐大一時口快爆響口喎。你兩公婆閨房啲嘢我知避忌噶嘛。不講還講，你哋結婚咁耐，仲咁恩愛咩？咩啫？我都話唔係我有問題咯，我呢方面好有節制嘅。咁仲奇？你平時睺阿心啊，睺得咁緊啊，咪講話其他女人啊，烏蠅乸都埋唔到身啊！所以我咁先至閉翳咯，銅牆鐵壁啦，我都唔信有罅俾佢捐到嘅。哈！講到捐窿捐罅，男人啊最搏命嘅，尤其是呢7年之癢，好自為之啦。喂，大姐大唔好走住啦，我都未呻完。我裝香俾關二哥啊！順便保佑你哋夫妻和順。不過關二哥咁正氣，未必肯聽呢啲閨房嘢喎。唉，華姐啊，抌得出嚟後樓梯啊，壞咗90%㗎啦，整翻嘥氣啦。唔係喎，仲咁新淨，同我擦個擦鬚睇睇唔睇得？唉，怕咗你啦。唉，錢太，誒着喎。咦？呢部古董嘅係咪我老公嘅？北上野味實戰攻略。咦，我老公幾時中意食野味我都唔知嘅。咦，原來鹹濕野味嚟嘅。7年，我足足睇住個衰佬7年，但係我都睇佢唔住，走漏眼。咁都好過明刀明槍咁做啊！最多咪俾嗰啲鹽花醃下眼咁啫，衞生啲啊嘛。你點知佢咪齋睇冇行動㗎？講到明係實戰攻略嘅實戰啊！未上場啊，都準備打預備賽啦！死佬，翻嚟佢就知死。咁我留喺度撐你啊！想睇戲留翻下次先喎。我陣間大打出手，費事傷及無辜咋。拜先啦。咁好咯，咁你今次咧輕手啲啦。拜拜。喂，
胡利西，主角翻嚟啦喎！你嚟咗啊？坐下先啦。我都想啊，嚟度睇好戲啊嘛，不過有人唔俾咧。我走先啦，拜拜。乜有好戲睇咩？邊個係主角啊？個主角咪就係你咯。我部戲仲叫做《北上野味實戰攻略》添。哎呀，部電腦點解會翻嚟啊？喺後樓梯執嘅，仲用得㗎。原來仲用得㗎！唉，咁啊好咯。我先前咧上網 download 咗啲食野味嘅資料，諗住同老婆你北上食啲穿山甲啊果子嚟補下身㗎。啊，點知部機 down 咗喎！我嬲起上嚟咪劈鬼咗佢咯。原來仲用得。你講嗰啲係真野味？野味都有真假嘅咩？哦，老婆你梗係講嗰啲老鼠當乳鴿嗰啲假野味啊嘛？梗係唔係啦，嗰啲唔食得㗎。我係講呢啲真野味啊！你自己睇。哇！唔係啊，你搞錯晒，搞錯晒！啊，邊啲衰人撈呢啲嘢上去啊，教壞晒啲細路啊！我冇開嚟睇過㗎。你真係冇睇過？冇。唔信我可以發誓。你咁好戲，睇怕我要頒個視帝俾你咯。老婆，你要我做視帝都有個好嘅劇本俾我演先得㗎。我又唔知部電腦翻咗嚟喎，我點會作定晒啲台詞得㗎？咁又係，只有啲編劇先至可以隨口噏當秘笈。係啊，我冇編劇大佬咁好急才啦。咁你唔好怪我疑心生咁鬼，咁人哋都係緊張你啫嘛。今次扯得我緊啊嘛，啱㗎啱㗎。夫妻相處咧最緊要就坦誠。好啊，而家乜都講晒出嚟，咁就雨過天青，一天光晒。嗯。邊個咧？江叔，程生，冇啦唔講啦。好彩你桶水俾我啫。收管理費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唔該晒，程生。老婆啊，我沖涼先。眼都紅晒喎，琴晚冇瞓定啦，好 happy 定啦。講乜嘢啊你？心知肚明得你女人公敵，賤格一對啦，就係你呢種人啊！如果我真係賤男啊，我拍拍手當失憶啦，仲使好似而家咁惆悵咩？ Morning。其實你唔使咁惆悵噶喎。雖然我知道男人突然之間知道有個仔係好 shocking 嘅。哦，sorry。喂，仔仔啊！哦，媽咪喺公司做嘢咯。同邊個？同同事咯，嚇。OK。係啊，咁開心。 仲話自己係情場勝手鬼見愁，又會劉總咁失敗㗎？唉，唔通真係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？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嗰個係仔仔6個月嘅相啊！我同佢喺公園影嘅，似唔似你細個嗰陣時啊？佢幾歲至啊？真嘅，好。 遲啲將佢1歲到依家嘅相擺喺你個電腦度。喂，咪住咪住！你咁樣即係入侵我部電腦，等佢中毒嘅啫。你唔好誤會啊！咁電腦係私人嘢嚟㗎嘛。你都唔好誤會，我咁樣做冇其他意思㗎。我想你分享下仔仔嘅成長，你唔需要對我哋兩仔乸做任何嘢。哦，咁。 我想去飲杯咖啡先。6合彩又唔見我中，呢啲咁難中嘅，偏偏俾我中到。喂，咩咁難中嘅嘢俾你中到啊？講你都唔明㗎啦。你唔講我梗係唔明啦。中咗咩啫？即係你一直都有買開六合彩，不過從來都冇諗過會中，從來都冇對過獎。 點知失驚無神，話俾你聽中咗。
你唔係話你中咗六合彩？咁頭獎你二獎啊？唔係真嗰啲六合彩啊！唉，我中呢啲獎咧，唔單止冇錢收，馬手仲要嘔翻幾百萬出嚟。唔係啩？中多獎都冇錢收，啲咩獎嚟㗎？你唔係買咗嗰啲咩 IQU Later 嗰啲投資衍生工具係嘛？我而家真係 IQ me later 啦。程生，我哋約咗索夫男個老闆娘開會，差唔多要起程啦。咁行啦。喂，咁你究竟中咗咩獎啫嚇？唉，睇個樣失魂落魄，似中咗降頭喎。陣間見阿谷太嗰啲資料準備好未啊？放心，喺晒呢度。啊，有啲禮物送俾你。毛筆？唔係普通嘅毛筆，係仔仔出世嗰陣時咧，用佢啲頭髮特別做成一個胎毛筆。你唔中意啊？佢唔係，我意思，阿仔仔叫咩名啊？佢叫益兒啊。益兒。嗯哼。回憶嘅憶，情意嘅意。到啦。唔該，我哋萬歲堂嘅別墅約咗阿谷太開會。慢慢等等啦。哦，原來就係萬歲堂同我爭索夫男。你好，我就係無脂肪嘅無實權。情義。你好。啊！萬歲堂大公司嚟㗎，大雞都同我啲公司仔爭，市道唔係差成咁啊嘛！個餅好食嘅就梗係多人爭㗎啦，況且口大點都係着數啲嘅。不過少少嘅大胃，最後都戰勝巨人咯。程生、黃生，你哋可以入去啦。唔該。一直以嚟，美容護膚品嘅市場咧，着緊99%都係揾啲當紅嘅女星啊，或者女 model 嚟到做廣告推廣。但係今次我哋無脂肪咧，一反傳統，我哋唔揾啲女星同埋女 model 做代言人。你唔係諗住揾男人去推廣係咪啊 ？Good idea， 谷太真係好嘢喎。不過呢個兼職咧可以留翻出年先用。今次我哋咧就集中 sell 索夫藍第3代 mask， 需要嘅代言人咧，係要真真正正皮膚嬌嫩幼滑，卜好似剝咗殼嘅雞蛋咁嘅。嗱 ，BB 好得意啊，好似益兒細個嗰陣時咁啊！冇啦，咁夜，我想早啲翻屋企啊！我哋咁樣嘈親人唔係咁好㗎。點會啫？我對住㗎嘛。而家你真係好衰啊！咩嚟㗎呢個？爹哋，你又帶埋啲唔三唔四嘅女仔翻嚟啊？乜你有個咁大嘅仔㗎？阿 Cindy，你聽我講先啊 ，Cindy。終於都肯嚟見阿爸。你病到懵咗啊？你記唔記得當年係你唔肯認翻我㗎？我而家嚟就睇下你個死老嘢幾時死。放心喎，你一定冇仔送鐘同你擔翻買水，嘥晒啲陽氣。唔好啊，益兒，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庭生，唔好乜嘢啊？你冇乜嘢啊嘛？哦，我冇，我諗緊其他嘢啫。哎呀，程生 sell 緊橋俾阿谷太嘅喎，你諗其他嘢啊？萬歲堂大公司唔自在都唔使擺到明㗎，谷太。阿谷太，我咧就毛生咧就已經 present 完啦，你可以開始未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啲資料啊，谷太先啊。我哋萬歲堂咧，雖然係第一次想代理阿谷太你呢隻索夫藍第3代嘅 mask， 但係我哋之前咧已經做足晒準備功夫㗎啦。你可以打嚟睇下。點解係小學成績表嚟㗎？哎呀，谷太唔知小學成績表啊！哎呀，仲有美勞堂作品啦！哇，名作蠟筆畫，哇爭我奶嘴咋！喂，
你哋萬歲堂咪學我哋無知科，抄我哋啲 BB 概念係嘛？揞咕咕。阿姨 ，sorry 啊，我唔係有心㗎，我都唔知我點樣可以將阿仔仔啲嘢同埋個 proposal 搞亂晒。I'm so sorry。夠啦！你講幾百次 sorry 啊！你唔煩我都厭啦。Sorry。你仲 sorry 啲乜嘢啊？好彩我 at 得掂阿谷太啊，俾我哋再 sell 多次啫。唔係個代理權實俾無之方搶咗啦。對唔住，其實我係想你可以分享下仔仔。好啦，夠啦！你冇將啲私事同公事撈到亂晒大龍，好唔好啊？成日都話我仔，我都唔知呢仔係咪我嘅。你好嘢嚇，終於都講出呢句説話。Sorry。我唔想聽 sorry 啊！咁我講對唔住咯。你真係以為我呃你啊？我呃你為咩啫？你以為我貪你錢？你好多錢咩嚇？你以為我貪你靚仔啊嚇？你出邊大話男人靚仔？咁我咪已經講對唔住啦。你真係唔信個仔有你份啊！我哋出去驗 DNA， 好唔好？我哋而家即刻去佢學校抽佢出嚟，帶佢去醫務所去 check DNA， 好唔好啊？咁你會唔會唔信啫？我梗係信個仔係我㗎啦。憶兒？哦，唔係，媽咪冇事，唔係，冇喊啊，冇。媽咪同叔叔一齊咯。你想同叔叔講兩句？喂，憶兒啊，媽咪做乜喊？冇，我梗係冇激親佢啦。佢自己唔小心激親自己啫。激親都會唔小心嘅咩？你想要洋娃娃啊？好，我下次見到你，我買俾你啦嚇。拜拜。同佢講咁多嘢做咩啫？仔又唔係你。俾啲時間我好冇啊？呢件事對我衝擊真係好大啊！我真係要啲時間諗清楚。老公萬歲！阿爹，咦？平時三催四請啊，都唔肯翻嚟食飯嘅，今次自動投案，犯咗咩事？咁掛住阿麻隊，你都應該記個優點啦啩？口甜舌滑啦，記你一個缺點。係咧，老豆咧？我喺入邊練功啊！喺廁所練嗰啲啊？梗係啦，唔通練九陽神功咩？哎呀，掛住出嚟同你講啊，我煎燶條魚啦！遺傳嚟嘅，同我細個一樣，都係中意攬住個女仔唔放。或者女仔中意攬住佢咧。老豆，喂，金梅啊，我哋嘅風流劍俠情義又俾咩江湖上個女子糾纏咧？邊有女仔可以纏到呢個仔㗎？不過有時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啫。咩人在江湖啫？21世紀啦，唔好聽咁多武俠小説，睇得多啊，壞腦㗎。老豆，你同阿麻隊咧生個大佬嗰陣時咧，係咪一早計劃晒嘅？意外嚟㗎。意外？校長咁保守都會有意外？你知啦，雞春個蜜都播出仔，話最安全嘅嘢，有陣時啊好唔安全㗎，你明㗎啦。
咁你當時咩反應啊？真係大受刺激啊！本來男兒志在四方，但係咧無端端有牽有掛，就係咯。哇！乜你咁大反應㗎？感同身受啊？冇啊，邊有啫？有咩？嗱，本來咧當時啊，我就好想啊代表香港參加奧運會嘅。奧運會？哎呀，好奇咩？你睇下呢個碌啊，證明啊老豆當時啊幾 fit 啊！咁你為咗生仔咁咪好大犧牲？初時有遺憾嘅，不過講到尾啦，都係自己嘅仔啊嘛。男人唔認嘅仔啊，天打雷劈㗎。況且而家佢哋長大成人，有事業有成啦，我乜嘢都補翻晒啦，仲好過得到奧運金牌啊！喂，食得飯啦，你哋唔好傾咁多，幫手開台。準備。做咩啊？點咗月啊？有咩諗唔通啊？我諗通晒啦。係啦，馬隊啊。啊？乜老豆嗰陣時參加奧運會嘅咩？切，聽佢吹啊！佢做義工啫嘛。做義工？買禮物氹女係事得多啫，送俾個仔硬係怪怪地咁。叔叔，你喺度讀書㗎？叔叔買咗份禮物送俾你啊！多謝叔叔。唔使多謝。唔除得㗎，俾人睇到差人拉㗎，前途盡毀㗎。點解啊？你大個仔就明㗎啦。叔叔，點解你對我咁好嘅？因為我唔係你叔叔，我其實係你阿爸。出嚟！邊條衰仔亂咁踢，同我即刻出嚟！哪個果有詞，敢做不敢當，找一種王八。你頭先講嗰啲咩話嚟㗎？四川話咯。哇！咁如果你通識教育連四川話都教埋？學校冇㗎，我細個喺鄉下學嘅。My Ami唔係講英文講四川話嘅咩？你邊度出世㗎？四川峨眉山咯。程生，你搞錯啦！佢唔係叫做程益義，佢個名應該係叫做陳小君，入學登記都係咁寫㗎。冇理由嘅。陳小君嘅媽咪叫做偉晴，而家喺大陸做緊嘢。我哋有佢電話，你需唔需要聯絡佢證實一下？咁妙玲知咧，佢又係陳小君嘅咩？據我所知，妙小姐應該受偉晴所託，喺香港湊住陳小君㗎。你好嘢，妙玲知。難得我知道啲堆父愛出嚟，你竟然攞我啲父愛嚟玩。係你 surprise， 真係有 surprise。唉，搞到揾自己女朋友做商業間諜，我係咪真係好冇用啊？無之芳攞唔到索夫男嘅代理權咧，就聽執笠噶啦。你咁樣做都係為咗我哋將來嘅啫。芝芝，多謝你咁體諒我啊！嗱，我應承你，總之一攞到索夫男代理權咧，即刻同你結婚。你講到我好恨嫁咁喎。講翻正經啊，嗰個情義真係對你一啲懷疑都冇。佢女朋友多到自己都唔記得晒，7年前發生過一夜情，佢點記得啫？不過抵個情義中招嘅，咁啱得咁巧，你以前個終點咧就翻大陸，交低個細路俾你照顧，如果咪臨急臨忙，去邊度揾個細路出嚟啊？等情義咧，仲以為我真係幫佢生咗個仔，我搞亂晒佢啲 proposal 咧，佢都唔敢怪我。嗱，索夫男嘅谷太咧已經開始對萬歲堂冇信心啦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幫你攞到呢個代理權嘅，順便咧幫曾經俾情義飛過個女仔報仇。所以咧，男人千祈唔好得罪女人啊，尤其是聰明嘅女人。Cheers。搞乜鬼嘢啫？
使唔使咁神秘啊？我有啲好緊要嘅嘢咧，想俾你睇下。咩啊？哇！咦 ，BB 仔嚟㗎？邊個㗎？阿芝芝話同我生嘅喎。唔係啊嘛，你個死仔啊！之前入嚟做冇耐喎，你咁快就搞大人個肚，仲生埋出嚟？喂，咪先，都冇咁快㗎，違反自然定律喎。女人起碼要懷胎10個月㗎嘛。OK，我等你講完我先問。咪就係咁咯。扮偶遇，扮失戀，再扮同你分埋手，又扮同你生埋個仔出嚟。哇！真係恐怖襲擊都冇咁精密喎嚇。何止啊！你啊，連啲合成相都整埋啊！我都唔知佢幾時偷影我啊！跟住再合成自己嘅樣落去。咁佢搞咁多嘢出嚟，究竟想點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不過咧，一定係個大陰謀嚟嘅。咁你咪當面問清楚佢。唔得喎，咁樣會打草驚蛇喎，冇熟。我都係咁諗啊，所以咧，我打電話上大陸咧揾嗰個細路個阿媽。啊，點知佢又唔喺度喎，淨係知道佢喺上邊咧開咗間叫彩竹嘅休閒中心。咁你不想親自行一轉，可能問到啲蛛絲馬跡出嚟㗎？哎呀，我行唔開啊嘛！聽日就係索夫南啊，個代理權最後餐市。我想阿大佬你咧幫我。冇問題冇問題，唉，兩兄弟，我聽日幫你去見索夫南嗰個谷太。我係想你幫我去北上啊！北上？喂，你咪玩啊細佬，你想我家破人亡啊？有冇咁嚴重啊？嚴重啲都仲得啊！北上係香港男人嘅死罪嚟㗎。哎呀，係啲香港女人無知啫嘛！北上唔一定搞3搞4㗎。我哋祖國地大物博，不過男人就脈搏，唔係老婆就停你脈搏啊嘛！大佬啊，你幫幫我啊！麗心疑心有幾重啊？你咪唔知㗎啦！先2日啊，先俾個抗生素搞咗嗰個咩北上野味實戰攻略入我部電腦度，我幾難先兜得掂啊！咁咪啱咯！嗱，叫埋你班手足同你一齊去將功贖罪，最多啊交通費啊津貼費啊，我簽單開公數。你咪當上公幹，咁咪 OK 咯。啲男人分唔清楚真野味定假野味，我打死都唔信啊！今次啊，咪就係俾我老公咧兜到揼冚咯，我咁先冇佢苦啊嘛。咁啊唔怪阿森哥嘅7年之癢啊嘛，係男人都想㗎啦。嗱最衰咧，依家有早車去晚車返嚇，真係可以做到神不知鬼不覺㗎噃。你話我哋點防啊？聽我講。魔高1尺，道高1丈，一定要從佢最根本嗰樣嘢入手，閹咗佢。咁又唔使咁暴力，呢啲玉石俱焚嘅嘢咧，遲啲先搞嚇。咁即係點啊？你唔好再兜圈啦。答案就係喺嗰處。走鬼？唔係啊，你過嚟睇清楚啲先啦，我都未俾你睇清楚啊！你睇下。咩嚟㗎？回鄉證？冇錯，只要將你老公將回鄉證判咗終身監禁嘅話，啲男人點可以北上曳曳啊？去，梗係去啦！又答得幾齊喎？唉，難得可以開公數北上買山寨名牌喎，幾大都去啊！我晚晚咧都上九龍討論區，今次咧真係唔使齋吹，可以見識下啦。喂，你哋搞清楚啊！今次上去係幫我細佬做正經嘢。絕對唔係搞震，梗係啦！頭先開玩笑啫嘛，我哋咧識分裝閒嘅，我哋會咧既工作於娛樂嘅啫，最多。係咯，我哋最多咪行下書城，嗰啲山寨版嗰啲犯法嘢咧，我哋唔做嘅。順住一半先啦，你記住啊！呢次行動係絕對保密啊，唔可以俾其他人知道㗎，包括屋企人啊。梗係啦，見光死啊嘛！自派嗰啲狗仔隊啊，禍及無辜嘅啫。喂，咁使唔使我哋滴血發誓啊？係咯。喂，嗱，我再強調一次啊！今次上去咧係做正經嘢，係幫你細佬做正經嘢啊嘛，明啦。OK。喂，你哋啲回鄉證冇過期啊嘛？弊，我本回鄉證俾我老婆長期監禁住啊！哇，唔係啩？咁點算啊？咁你又唔使擔心，我第一時間走去報警，禮手攞翻張回鄉卡，還我自由。我都係用回鄉卡，仲有用依度，幾有氣勢。係咧，森哥，你點同阿嫂咧攞 permit 啊？係喎，我開隻口同佢攞 permit，即係廁所點燈找屎嘅啫喎。不過我知道我回鄉證咧擺喺櫃桶度。唯有夜媽媽佢唔覺攞佢出嚟咯。哇！咁你唔止係找屎喎，直情話盤屎喎。冇計啦，
一世人兩個兄弟，唔通唔幫啊？喂，點樣？屋企裝修咩？喂，老婆，做咩無端端轉場啊？凡事都有因有果，唔會無端端嘅。誒，幫我台面攞個相架過嚟啊！哦，你想掛張結婚相喺埲牆度？你睇下張相啱唔啱你心水？又關我事？哎呀，做咩傷咗我本回鄉證喺個相架度啊？呢啲叫創意藝術，未聽過啊？聽過，不過諗唔到老婆你咁有創意啫。橫掂你都唔翻大陸噶啦，本回鄉證你都用唔着㗎。死啦！咁聽日點樣翻大？翻大咩話？冇。我話聽日要去大角咀度巡鋪啊！哎呀，老婆，我急啊！斬腳趾避沙蟲，我睇你仲點翻大陸？喂，偷天換日得唔得㗎？為咗你細佬，為咗我哋北上大計，你已經冇得選擇。咁好啦，死就死啦嚇，係咁啊！Perfect。完美無瑕。邊有咁早啦嚇？喂，伴你西，啱起身啫嘛。我老公今日去大角咀做嘢啊，你老公都係啊？咁我哋兩個都喺埋一齊喎。你放心，張回鄉證啊，仲大大張掛喺度啊，都係你條橋細得。而家我連擔心都唔使啦。A 貨就留喺屋企，真嘅就攞嚟過關，咁都俾你哋諗得到嘅真係。我哋有內涵有外表，啲女人拍埋梗係爭少少㗎啦。誒，你冇咁多金句啦，等我解釋一下今次北上要注意嘅事項。以下嘅資料係由北上野味實戰攻略提供。使唔使咁誇？縮啦！第一，唔可以簽卡找數，一定用人仔。如果遇單嚟嘅時候，就後患無窮。第二，公司卡片絕對唔可以放喺銀包，電話泄漏出去，咁死無全屍。第三，手機要飛笑，一定要揀古話漫遊、香港鈴聲，再加埋來電顯示，咁就萬無一失。嚟，一齊對標。因為平日我哋要跟咗放工時間，7點搭4就要翻到屋企，所以呢次嘅任務係時間非常之緊迫。距離我哋任務時間仲有8小時45分32秒。記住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錶一響就會即刻撤退。Understand? Yes, sir。又含又冇膽，嘈喧巴閉，影衰晒啲香港男人啊！喂，阿燕啊，我是糖糖啊，你在家裡煲好湯等我啊。
我很快回來啦，謝晒你啊！又話趕時間屙咁耐嘅，嘿，夾住個公事包啊，梗係窒下㗎啦。唔係咯，你估好似你咁咩？兩手平平咁瀟灑。喂，咁啊，我個公事包咧，喂，你唔係留咗喺頭先架車度啊？喂，你唔係啊嘛？留喺車度過唔到關㗎喎。乘客情深，你留低手提行李，請你馬上返中港巴士取回。佢點會知我名㗎？哎呀，頭先啲卡片擺咗喺公文袋度啊！嘿，咁仲唔講行啦？仲易比較黃咩？哎呀！喂，情深個咩好熟下喎？起碼都係佢啦啩，慘啦！咁打唔打電話俾阿麗心姐咧？哇！你知唔知你一句説話會令到人哋加晒人望㗎？以我哋四大天王一貫嘅作風，梗係即刻打！傷死喺個相架度，咁都俾你諗得到，你真係青出於藍。做咩啊？邊個打返嚟啊？係華啲打嚟嘅報料熱線啊！到啦！嗱，大家揸緊時間，排隊千祈唔好排喺靚仔隊後邊 ，OK？麗心哥，我點算啊？唔係啊嘛，咁快就奪面珠雲 call？怕咩喎？我哋去香港古惑靈星啊嘛，佢聽到啊，以為你係香港嘅咋。係喎，好在早有準備。喂，老婆啊，響邊？我咪喺大角咀巡緊鋪咯。冇，我點會喺大陸喎？我得，一定準時翻。嗯，好。點啊？唔似喺大陸喎，香港鈴聲嚟嘅。你有冇聽清楚㗎？梗係有啦。嗱，大陸鈴聲咧就係咁嘅，嘟嘟長嘅；香港鈴聲咧就係嘟嘟嘟嘟咁噶嘛。不過硬係覺得係有啲古怪嘅咧。可能四大天王搞錯咗啫，同名同姓都有㗎嘛。誒，咪住。頭先個手機接通咗之後係 delay 咗2秒鐘先響㗎噃。有古怪咩啊？唔明你講咩嘅？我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嘅手機接駁咗古惑鈴聲嘅話咧，當我手機接通咗之後咧，係會停頓2秒鐘先響嘅。哇！你咁都曉嘅，你好蒲喎！梗係啦，我都咪咗個北上野味實戰攻略成晚㗎噃。喂，但係仍然唔係好明嘅。那本回鄉證咧，明明釘死咗喺度㗎嘛，除非佢哋 set 坐大飛偷渡翻大陸嘅啫。喂，乜你老公改名叫孔雀石咩？孔雀石？情深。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, you love me，冧得我愛你，我愛你，oh oh oh very nice。你似上我最愛而我愛似恒河愛。大丈夫係我，最愛係拍拖。有陣時甜蜜過，有陣時狂鬧我，話聲恨你。